大家停低手頭上工作，我哋講兩句先。下個星期一咧就係我生日，咁我而家提早同你哋講，咁到時你哋識做啦，唔好話我冇同你哋講啊。主管，我坐低，邊個去講嘢？坐低。報告主管，我們肯定準時到。啊，仲係你醒目啊！大家做嘢先，大家睇咩睇啊？你哋個講得口乾嘅，仲唔斟杯咖啡我飲？做咩問題？飯點咯，大家都去咗食飯，你仲唔去？我減肥。你減咩肥啊？你啱啱先生完小朋友，快啲食飯啦！冇事。你係咪有咩困難啊？你直接同我講。有件事唔知道應唔應該講。你有咩咧都可以同我講，所有嘢都可以。主管佢下個星期過生日。哦，佢生日，咁係咪請咗大家一齊去聚餐啊？係，但係佢要大家俾人情。俾人情都算係同事之間比較簡單嘅人情來往嚟噶，正常啊。係正常，但係我屋企條件一般般。我老豆一直喺屋企養病，我細佬仲返緊學，我又剛剛生完 BB。如果去嘅話，我要借錢去。咁如果有困難，你可以直接拒絕唔去噶嘛？唔去唔得啊！上個月小婷就係因為冇去主管組織嘅嗰個入伙酒咧，佢翻嚟之後就俾人家針對，過幾日之後佢又自動離職啦。而且個評分係主管定嘅，評分多與少係同嗰個禮金相關嘅。有冇搞錯咩？亂嚟咯！啊，佢咁用嗰個禮金大細嚟評嗰個績效高低啊？乜搞錯啊咁？嗱，禮金，下晝啦，你翻去同班同事講聲，嗰個績效分咧，我會重新評過。如果真係少咗嘅話咧，我會全部補翻俾大家。呢個你叫大家放心吓。仲有啊，你唔可以再減肥啊！呢啲餅乾唔好再食啦吓。你睇你而家啱生完，身體先係最緊要噶嘛。反正呢啲事情咧，我會處理好噶啦啊。好，多食飯啫。